位同學仔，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秒行教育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啊！大家好，又係我阿 Ben 啊，繼續為大家送上 LCCI Level One 嘅一啲嘅課程嘅。今堂咧就會同大家講講呢個 Petty Cash Book 同埋 Impress System 嘅。咁大家如果未有 notes 想開堂嘅同學都知道去邊度揾啦。YouTube 嘅下邊 description box 同埋我哋官方網站 www.hkrqueducation.com 裏邊咧就揾到。未知我哋發生咩事嘅同學仔話俾你聽，就係一個免費嘅網上補習平台，希望咧將一啲好嘅教育課程咧推廣俾大家，做到有教無類嘅。O 唔 OK？好啦，咁坐穩咧就正式開始今堂嘅課堂啦。今堂咧 Lesson 5就講講呢個Petty Cash Book 啊，上堂咧就消化咗一個比較難嘅 topic， 就係呢個 Band Rest Statement 啊。咁我哋咧今堂咧就比較輕鬆啲，短短地咧10零至20分鐘咧就講完呢個 topic 噶啦。好啦，咁翻到嚟咧又睇睇呢一個 Accounting Cycle 先。今次係喺邊度咧？咁 Petty Cash Book 咧，其實咧同上次講嘅 Cash Book 咧都係差不多，都係一個咩？都係一個 subsidiary book 嚟嘅。咁所以換句話嚟講咧，其實咧今次發生嗰個位置咧，就係都係有一啲 business transaction 發生咗啦，然後喺呢一個一開頭咁嘅 step 咧，咁起初嘅 step 咧，去 record 低一啲記錄嘅。咁可能咧亦都係同一樣，可能你俾咗一啲petty cash 出去，一啲零用現金出去，咁咧就收到一張單，然後咧就喺呢個咁嘅 petty cash book 度做翻 record 嘅。咁咧其實 petty cash 咧 petty 係咩解？零用現金啊，即係咧係 for 一啲 small payment 嘅，就同你咧零用錢一樣，阿媽俾你零用錢一樣，都係濕濕碎碎得個雞碎咁多嘅啫。咁所以咧就係 deal with 一啲 small payment 嘅。咁咧就記住同 cash book 唔同嘅喎。cash book 咧記唔記得溫故知新？之前嗰兩堂就係講過嘅，就係咩啊？就係有一個 cash 嘅 column，有一個 bank 嘅 column，我哋咧叫呢個就咩？叫做 two column cash book。如果再加埋一個 cash discount 嘅 column，我哋就叫佢咩？three column cash book，有冇問題？咁但係咧呢啲都係 deal with 一啲大嘅 payment 嘅。咁但係咧如果一啲細嘅 payment 幾毫子幾毫子咁俾咧，咁就一定咧係同 petty cash book 係有關係㗎啦。好啦，咁啊即刻咧講完個 introduction 咧，即刻落嚟睇 format 啦。咁咧嗱 petty cash book 咧就唔同 cash book 喎。記唔記得咧前嗰兩堂喺 lesson 3嘅時候咧介紹個 cash book 咧係有一個咩？係有一個 dual function 嘅喎。即係咧佢同時間既係一本 books of original entry 可以用嚟記數，亦都係一個大嘅 T account，佢係一個 books 啦，亦都係一個 T account。得唔得？咁所以佢係有一個 dual function 嘅。咁但係 petty cash book 咧，雖然個名咧就好似，但係咧就不同嘅，佢冇 dual function 嘅，佢純粹咧就同 sales day books 或者 purchases day books 係一樣嘅啫，只不過咧係愛嚟就咁記錄低一啲 transaction 嘅啫。咁我哋可以睇到咧，佢有好多個唔同 column 嘅，我依家咧就逐一同大家解釋啦。咁喺最左手邊咧就係呢個 receipt 嘅 column，咁petty cash 咧，都可能咧係會有一個 receipt 喺度，你可能收到一啲濕濕碎嘅錢咧，但係其實唔會嘅，多數咧就係講緊嗰個 impress system 啦，我陣間就會講啦，就係總之收到嘅錢，總之 debit 啊，即係多咗嘅錢咧，就會係喺呢一個部分咧呢一度做 record 嘅。第二個唔使講啦 dates 一定要清楚記錄啦 ，details 啦，咁 total 咧呢個咧就你可以當佢係一個 payment 嘅 column。總之所有 payment 嘅東西啊，即係利用呢個 petty cash 去找錢嘅東西，都喺呢個位置咧做翻一個記錄嘅，就好似一個 credit side 咁樣。咁至於喺呢個 total 後邊咧，呢一個咁嘅位置咧，就係屬於咩？我哋咧就稱之為佢有一個學名嘅，叫做 analysis column。係啦，呢度 analysis column 得唔得？咁咧呢一個就係乜嘢？就係咧呢個 total 咧可能係一個數，可能係10蚊。咁呢10蚊係屬於乜嘢咧？究竟係屬於 cleaning 啊、postage 啊、sundry expenses、motor expenses 咧，就係會寫翻喺度嘅。究竟屬於邊個類別咧？係方便翻分析究竟我哋嘅支出咧，多數係集中喺邊一啲嘅項目嗰度嘅。咁另外最後尾有個 ledger account 咧，咁咧就會係比較特別啲嘅，就係乜嘢？就係都係一啲
支出嘅類別。咁但係點解叫 ledger as account 咧？顧名思義啊嘛，我哋 ledger 係有咩 ledger 啊？又係溫書時候啦，有呢個 sales ledger 同 purchase ledger 啊嘛。咁 sales ledger 同 purchase ledger 載住啲咩？載住啲 trade receivables 同埋 trade payables 或者叫 debtors 同埋 creditors 嘛，同唔同意先啊？係啦，咁載住呢啲乜嘢咧？就有啲咩情況咧？比方說又係嗰個表啦，就係咧。即係又係嗰個流程圖，有間 firm 有個 buyers 嗱，同佢建立嘅關係係咩？一定係 sales 啦，即係 buyers 亦都係呢個 trade receivables 啦。咁可能你賣咗貨俾佢咧，咁佢俾咗錢你啦，冇問題嘅喎，呢個第一次嘅交易。好啦，但係第二次嘅交易咧就瀨嘢啦，開始咁咧buyers 咧就不滿意你嗰啲貨啊，就退翻啲貨俾你。咦，咁大鑊啦！佢淨係退一件貨俾你，即係嗰一件貨咧就值10蚊嘅啫。但係在商言商，你都要回翻水俾人。咁你回10蚊，冇理由開個 cash book 出嚟做數咁醒目㗎，係咪先？咁梗係用個 petty cash book 去做一個 payment 同埋 transaction 啦。咁所以咧呢一啲咁嘅 payment 咧同 ledger account 有關嘅，我哋就會係分類落呢一個咁嘅 item 裏邊啦，得唔得先？好啦，咁大致上咧了解咗個 format 咧，其實咧再了解多一個 concept 咧就可以即係落去做數啦。我講嘅呢個 topic 好短，好易理解嘅啫。OK，咁我哋再睇多另外一個petty cash book 考試嘅重點就係呢個 input system 啊。咁 input system 咧係講咩咧？我就咁講個概念俾你聽先啦，你睇字都睇到悶。咁咧就係講緊咩咧？其實咧 petty cash book 咧。咁咧就係點樣咧？就係我嚟講過咧，係 deal with 一個 small payment 噶嘛。咁即係話咧，有一個人會揸住呢個 petty cash book，同時間咧亦都係會 hold 住一筆嘅 petty cash 嘅。咁呢一筆 petty cash 咧係我哋通常會有個 policy 咧釐定咗一個 fix 嘅 amount，比方說嚟講就係100蚊，得唔得？咁呢100蚊咧就一定係要維持喺呢一個 cash flow amount 裏邊嘅啦。咁假設咧喺呢個月裏邊咧使咗90蚊，咁即係話個 petty cash in hand 咧就剩翻10蚊。咁但係因為我哋有呢一個 policy 啊嘛，所以一定咧就要係填補翻90蚊。然後咧令到翻個 cash flow 咧個 petty cash flow 繼續維持喺100蚊，明唔明先？嗰個叫 input system 咧就係指呢個填補嘅 system 啊，即係維持個 cash flow 係一個 fixed amount 啊。咁幾時填補咧？有兩個可能性嘅，有甚至係啦兩個可能性嘅。第一個可能性咧就係at the beginning of 個 accounting period 嘅，第二個可能性就係 at the end of accounting period 嘅。嗱，通常咧 petty cash flow 咧就因為咁細咧個金額咧，咁你可能一個禮拜咧細嘅金額嘅支出都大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可能以一個 week 一個禮拜咧就作為一個 accounting period 或者 accounting cycle 作為單位嘅。咁如果係restore at the beginning of 個 accounting period 咧，咁我哋就會喺咩？喺 Monday 嗰度做呢個 restore 嘅。咁但係咧，如果係 restore at the end of the accounting period，咁我哋係咩？就喺呢個 Sunday 去做 restore 嘅。咦，唔係喎，好似話 Sunday 咧先係一個禮拜頭一日喎，咁就調翻轉啦，得唔得先？咁 depends on 條題目會多數會講清楚啦，得唔得？咁但係咧攞支 highlight 筆出嚟咧，間低多個重點就係呢個 petty cash flow 就係咩？就係指個 amount which the petty cash starts at each period 係啦，每個 period 開始嘅嗰一個cash flow 咧就叫做 petty cash flows 啦，得唔得？咁個input system 咧就係指一個 restore system， 令到個 petty cash in hand 咧保持某一個 level 嘅。好啦，咁其實咧 petty cash 嘅 concept 咧就好容易嘅啫，講住咁多啦，咁咧就即刻咧可以落去做一條題目先啦。咁我哋睇睇呢個 exercise 1啦。Exercise 1咧，亦都係一個典型嘅題目嚟嘅。點解嘅？就係因為又有我哋偉大嘅 Johnny 哥出現啦。Johnny 哥呢間公司咧就係 keep 咗一個嘅 petty cash book，就 with the following analysis column。嗱，冇錯啦。嗱，頭先咧我哋 B part 見過 format 咧，咁呢啲 analysis column 咧唔係 fix 死嘅，題目叫你開邊啲 column，你先開邊啲 column。
比方說，今次呢條題目叫你開以下呢4個 column，咪就係 cleaning 啦、postages 啦、travelling 同 sundries 嘅呢4個 column 嘅，咁你就好好地咧開呢4個 column 去做數啦。咁其次咧，再睇多個重點咧，就係講緊話，其實呢個 petty cash 咧係會用呢個 input system 嘅，咁而個 petty cash flow 咧就會維持喺100磅嘅，得唔得？咁咧幾時 restore 就係 restore at start of the following week，即係每一個禮拜嘅禮拜頭就係愛嚟 restore 噶啦，有冇問題？好啦，咁再多一個 information，佢話俾你聽哦，week one 喺3月5號2012年嘅時候咧，個 opening balance 咧就係23.94個英鎊啦，得唔得？咁你會見到，咦有小數點出現未嘅喎？嗱，顧名思義嘛，petty cash 咧就係 deal with 一啲咩 small payment，咁梗係會可能一毫子一毫子一毫子咁樣找出去啦，得唔得啊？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不如咧睇睇個 requirement 先。好啦，個 requirement 咧就叫你做一個 petty cash book 啦，由3月8號2012年咧一路咧係做到去咧3月22號嘅，就要 include 翻 show 翻 restore 嗰啲嘅 item 出嚟嘅。咁另外咧亦都係要 show 翻個 balance at the end of week 同埋呢個 analysis column 啦。好啦，咁咧去到考試嘅時候咧，大家咧就自己畫翻呢個表啦。咁當然咧，我呢度咧 notes 好好咧就 preset 咗俾你啦。咁大家咧就自己執生啦，又寫翻跟翻個格式啦。有4個嘅 analysis column 嘅 cleaning、postages、travelling 同 sundries 嘅，得唔得？好啦，咁我哋開始做數啦。題目一開頭俾你資料咧，就係話俾你聽喺呢個3月5號嘅時候咧，有一個嘅咩 opening balance 啊，所以就有個 balance brought forward 咧，就係幾多錢咧？就係23.94啦，有冇問題先？咁 total 呢度咧就係冇數嘅。嗱，我講過 total 呢度係 for payment，你可以當係呢個 petty cash book 嘅 credit side。咁因為咧佢呢間公司啊，偉大 Johnny 哥呢間公司咧，佢嗰個input system 咧係選擇喺每一個 period 嘅 beginning 去 restore 嘅。咁所以換句話嚟講，我哋喺week one 第一日，即係3月5號嘅時候，一定要維持到個 cash flow 係100蚊嘅。咁所以我哋就 restore 幾多錢啊？100減23.94咧，就要 restore 翻76.06蚊啊，得唔得？咁所以咧啲錢咧又係邊度 restore 嚟咧？就係可能喺 cash in hand restore 落去 petty cash in hand 啊，有冇問題？咁咧 restore 呢個過程咧就做好啦喎。OK，咁好啦，就可以 deal with payment 啦。我哋繼續睇睇 notes page 3咧嗰度嗰個部分啦。喺week one 嘅時候咧，喺呢個3月8號咧，第一個 payment 係咩啊？第一個 payment 咧就係呢度 window clearing 嘅 expenses 啊。咁我呢度簡寫 WC 啦。咁咧就係個 total 咧就係15蚊啦。咁顧名思義話 clearing 有呢個 clearing 嘅字，梗係屬於邊個 analysis column 啊？就係cleaning 呢個 analysis column。哇，好難讀呢個字，好攣，我啲英文真係唔係太好。analysis column，OK，alright，哇，真係好難讀呢個字。OK，好，咁繼續啦。Week one 第二個 transaction 就係喺3月9號嘅時候，就係咩？呢個 travelling expenses 呢個 TE 啊，咁咧我哋咧就會係28.40啦。咁顧名思義啦，咁又係屬於呢個 travelling expenses 嘅 column 啦。嗱，冇 entry 嗰啲咧，你可以咁樣畫一畫，即係代表冇嘢啊 ，not available 冇嘢嘅。好啦，咁我哋加快速度啦喎。11號有一個咩？有個 postage 啊，就係12.68。12號有一個咩？有個 cleaning expense 咧，就係26.20。跟住咧，仲有多一個 transaction 就係有另外一個 postage 就係9.35。好啦，咁咧我哋咧就記錄晒 week one 所有嘅 transaction 啦。咁咧我哋係時候咧，咁咧就將嗰個total 加先。咁咧我哋咧首先點樣做咧？首先畫一條線啦，用間尺。咁跟住咧就將 analysis column 裏邊嘅 total 加。譬如咧呢一個咁嘅 cleaning expenses 咧，我哋咧就會係知道咧 cleaning 嘅 column 咧就會係知道用咗幾多錢啦。就會係用咗咧就係41.2嘅。
因為咧將15咧加埋26.2，咁 postage 咧亦都係預示者就會用咗22.03啦。travelling 就係28.40啦，照加落去啦。咁sundries 冇嘢。咁另外咧呢個 total 嘅 expenses 咧就會係91.63㗎啦。OK。好啦，咁我哋再將 receipts 嘅 column 咧同呢個 total 嘅 column 咧就做一個比較咧，咁咧就會計到咧係幾多啊？計到呢個period 咧，即係呢個 week 完結嘅時候咧，個 balance 係100減91.63就會係8.37啦。有冇問題？好啦，跟住再咧我哋畫一條直線俾佢咧。咁樣咧，將啲balance 咧加埋一齊咧，咁就 OK 啦。呢度91.63加呢個8.73就會係100啦。咁然後咧呢邊 receipt 咧亦都係100啦。有冇問題？咁 week 1嘅 entry 咧就大致上係完結咗啦。好啦，咁去到 week 2啦。week 2咧就係呢個3月15號嘅開始啦。咁所以咧我哋喺3月15號嘅時候咧就會係有咩？有個 balance block單啦，或者 brought forward 啦，咁就會係幾多？8.37啦，因為咧係將呢個嘅部分咁樣抄翻過嚟啊嘛，有冇問題先？呢個好易明啦。咁同樣地啊，因為咧我哋個公司嘅 policy 咧就要維持喺一個 accounting period，即係每一個禮拜嘅禮拜頭就已經 restore 到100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 restore 咧將100減8.37咧就會變咗91.63噶啦，有冇問題？咁又係 from cash 咯。嗱，咁之後咧嗰啲 entry 咧我就唔同大家多做啦，其實咧都係咧重重複複嘅啫，有冇問題？咁所以咧就呢度咧唔再講啦，不如咧我就直接咧俾乜嘢咧？俾個嘅叫咩？嗰個嘅 check figure 大家個 check figure 咧就係話俾你聽咧，就係咧呢個82.73咧就會係咩？就係咧week 3第一日要 restore 嘅數啦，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就係 week 2總共使咗嘅 amount 啦，有冇問題先？咁如果你哋計到呢個82.73咧，呢個3字嚟寫好啲，82.73咧，你就係做啱呢條數啦，有冇問題？咁exercise 1剩低個部分，大家自己試下咯。咁exercise 2咧就其實咧就留翻俾大家做啦，都係好簡單嘅啫。咁咧其實呢個 topic 咧就講到呢度噶啦，即係比較短同簡單啊，我知。咁大家就做多啲練習啦，亦都係有啲咩問題3個途徑啦 ，email 啦，Facebook 啦，同埋我哋嘅官方網站咧都揾到我哋嘅。咁再講多一樣嘢咧，就係 exercise 可能有問啦，係啦，咁你去到呢個時候咧，就可能咧我哋已經開始緊，甚至係計劃下個禮拜咧開始呢個 online interactive tutorial 啦。咁如果咧可能咧有興趣嘅同學仔咧，就記住留意住我哋官方網站嘅詳情。咁咧但係個技術咧仲未確定到嘅，希望咧就真係做到，同埋有同學仔參與同埋安排到嘅，有冇問題先？好啦，咁今堂係咁咯。我有啲咩講得唔好嘅，記住亦都可以咧 send 翻 email 咧去指教我嘅。如果你覺得我講得好嘅，咁不妨咧就 like 一 like 我哋嘅 video，或者咧係 share 開佢，令到更加多人受惠嘅。好，今堂係咁多，多謝大家，拜拜。